Hello，各位同學，大家好。嗱，好耐冇見啦吓，因為咧我今次咧已經翻咗嚟香港啦，喺新疆嗰度。咁有冇覺得我黑咗咧？係啦，好黑啊！其實係除咗同塊面，即係因為塊面有搽防曬，但係我又覺得個身咧，我聽我中醫話咧，唔好咁介意個身曬黑，咁我就俾個身體咧曬黑啲咧，就養翻一啲嘅血氣翻嚟先，係啦咁樣。嗱，咁咧我今次新疆之旅咧，我遲啲咧都會咧同大家咧分享翻咧，喺新疆裏面咧，其實有啲乜嘢食物一定要食啦。咁有啲乜嘢嘢係令我可能係超難忘，或者係有啲咩感想啊嗰啲咁樣啦，咁我遲啲咧都會拍翻個片咧同你哋分享嘅。咁我今次因為我哋今次係包咗個導遊啊，其實係自由行嘅，咁但係我哋請咗個司機啦，咁所以咧咁咧我會覺得係好好，因為有啲朋友之前都有請過呢啲導遊咧，佢哋嘅 experience 啦，或者見到佢哋嗰個導遊咧都係麻麻嘅，咁但係我哋嗰個係會陪我哋帶我哋食嘢啦，陪我哋食嘢啦，陪我哋行山啦，咁幫我哋影相啦，咁可能你哋話好 basic 啫，咁但係有好多朋友之前經歷過嗰啲都可能係就咁放低你，而佢係好 enjoy，and 咧佢又會好正能量咁樣咧去 make 啲 friends 咁樣咧，咁跟住咧就會可能帶我哋去做一啲好得意嘅嘢，可能係去爬上樹摘生果啊，或者去偷入一啲嘅莊園嗰度咧偷沙棘咁樣嘅，係啦。咁嗱，咁好啦，事不宜遲。咁我覺得咧，今個禮拜咧，我去完旅行翻嚟咧，都有一啲好深深嘅感受。因為咧，當我去完一啲咧咁鬼曬、咁鬼乾，長期個濕度咧喺新疆咧都係得20幾至到30幾。咁而因為咧，我哋去嗰啲緯度有啲地方可能係個海拔去到3000幾米咧，咁甚至差唔多4000米咧，咁係會好凍到係長年積雪嘅。咁喺一啲咁極端嘅環境底下咧，Miss Ho 咧翻到嚟依然咧皮膚係凍係好水嫩嘅，係啦，咁亦都咧喺我同行裏面，其他朋友佢哋唔係 Earthy Kisser 嚟嘅吓，咁咧睇住佢哋咧係不停由個 trip 嘅 day one 慢慢開始爆瘡，慢慢開始有黑頭啊嗰啲啦，同埋好乾到甩皮，咁當然我就梗係出手咧，就醒佢哋咧，我哋嘅清潔泥啊，甚至我哋嘅 La Crème Shon 啊或者 Clarifying Essence 咧，幫佢哋消炎啦。咁但係咧，我自己去完呢個 trip 咧，我自己覺得如果真係咧，我只可以帶一支 serum 翻屋企嘅話咧，好坦白講，我就真係淨係咧會帶，一定要帶嘅咧係 Miracle Serum 2.0，係啦。點解咧？因為 Miracle Serum 2.0咧喺啲咁乾燥嘅地方咧，絕對需要有一支咧乾燥得嚟，我哋需要一個滋潤同埋鎖住個水分。但係咧，因為日頭又好鬼曬喎，咁你又唔會想搽完支嘢之後咧，成個吳剛師傅咁油冧冧咁樣啦，做乜鬼？咁所以咧 upgrade 咗嘅 Miracle Serum 2.0咧，我好中意佢嘅咧，就係咧佢係好薄，好容易吸收。我上次好似都喺新疆嗰度示範過俾你哋睇嘅，好易吸收。咁同埋咧，佢真係加入咗我哋今次挑選咗係沙棘啦，呢一個嘅石榴果子啦。仲有你哋可能好少平時喺香港見到有啲護膚品有嘅小米嘅一個粟萃啦，有一個生長因子啦。咁另外我哋亦都加入咗你哋最中意嘅東非有機嘅乳香同埋南法嘅有機嘅 True Lavender 薰衣草。咁於是乎咧，當你去旅行嘅時候，尤其是坐長途車咧，你會想有啲香香地嘅味得嚟，但係咧佢又唔係一啲嘅合成嘢啦。咁咧，亦都咧會係好舒服咁樣咧，可以滋潤到皮膚，鎖住水分之餘，又令到我哋覺得好 calm、好舒服。咁我自己覺得咧，如果我只可以帶一支 serum 咧，我一定係會帶 Miracle Serum 2.0嘅，得唔得？嗱，咁咧我哋今個禮拜咧唔好錯過我哋咧呢一個6週年嘅第2浪嘅呢個優惠啊吓。咁今個星期嘅優惠有啲乜咧？哈哈。咁咧，我哋有我哋啱啱新出嘅 Carrot Deal 啦。咁呢一個咧係我依期嘅最愛，好啱而家呢個季節用，你哋不妨試一試。因為我哋今次升級咗咧，佢除咗咧有我哋一貫以嚟都會用嘅法國嘅白嘅百里香啦，即係一個Thyme Linalool 之外咧，咁我哋今次仲加咗咧呢一個嘅Neroli，就係呢一個嘅橙花。咁橙花咧，其實咧佢係有一個快樂橙花之稱嘅。咁因為你一噴出嚟咧，你一聞咧就會聞到個感覺咧係好 refreshing、
好開心，好 uplifting 嘅個 mood。咁亦都橙花其實佢係可以咧用嚟去幫我哋去保濕個皮膚啦。咁所以變咗咧，以前上一代咧，我哋成日都會提大家，哎呀個百里香唔好單獨用啊咁樣。咁我哋今次咧就裡面咧就會加入咗咧呢一個嘅橙花，令到我哋喺控油消炎同時咧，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咧嘅平衡翻個皮膚啦，幫皮膚保濕啦咁樣嘅。咁但係當然啦，保濕嘅話唔係淨係噴花水啦，但係你搽落去佢唔會令你皮膚太乾咯。咁同時間咧，佢亦都咧保持翻以前咧thyme 啦百里香咧嗰個功效，即係譬如你有啲位臭臭啦，咁你可以噴一噴，因為佢依然保留翻佢殺菌嘅功效。咁所以如果譬如好啱一啲呢一期啦，其實個天氣又好熱咁樣啦，咁但係又有啲乾喎，開始有啲秋意，咁我會覺得好適合試下用 Clarity Dew 嘅，得唔得？咁有啲朋友都會問就係話咁呢一支花水可唔可以配合我哋一個treatment mask Jurassic Mask， 即係基本上我自己覺得咧，一個禮拜起碼做1至2次啦，去幫皮膚好似去咗美容院咁一個 SPA， 因為佢簡直係幫皮膚 reset 個皮膚咧。因為其實咧Jurassic Mask 近排咧呢幾日消委會就出咗個報告啦，就話哇市面上好多泥面膜咧，原來都含有一啲嘅有害嘅物質啦，又或者一啲嘅刺激物啦，加咗啲香料啦，令到刺激大家嘅皮膚。咁但係大家放心啊嚇，我哋 Earthy Kids 咧賣呢啲嘅泥 mask 咧，全部嗰個嘅物料咧都係經過 Eco Certify 嘅，即係話有機認證。咁亦都咧even 佢哋開採嘅時候咧，佢哋係符合咗咧聯合國嘅，因為咧我哋係一個嘅一個嘅聯合國嘅保護區啊，一啲嘅嗰度咧去開採嘅，咁所以咧。佢哋每年咧好珍貴，只係開採1次啦。咁亦都係用植物油，唔係用機油喺嗰個區域嗰度去開採啦。咁所以咧，絕對喺開採嘅時候咧，都係喺一個好潔淨嘅環境，保持個泥係好乾淨。嘅冰川海底泥嗰度咧，俾大家用嘅。咁所以如果咧，譬如我喺新疆嘅時候咧，我係其實咧會開定3盒 Jurassic Mask， 咁差唔多夠我日日用嘅。因為當你係一啲咁極端嘅環境咧，皮膚每一日我覺得咧都幾刺激，因為啲風好大啊，即係每一日我吹到好似癲婆咁樣啦，喺個湖邊。咁跟住咧，咁太陽係好猛烈咁樣射住嘅。咁除咗我會喺用撒哈拉面膜之前咧，我一定係會用呢一個 Jurassic Mask 去幫我真正 reset 個皮膚咯。咁講緊我唔日日用都好咧 ，at least 我喺個旅程裏面，我記得我10日裏面我用咗4次嘅，係啦，我用咗4次嘅，咁令到我塊面咧係咁多個團友裏面係最靚嘅，係啦。咁嗱，今次咧我哋第2浪嘅優惠呢個都係做特價噶吓。咁嗱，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今個禮拜揀選咗俾大家嘅咧，就係大家最心愛嘅 Blue Cream 啦，超抵啊吓，係啦。嗱咁咧買一支都抵，係啦。咁仲有咧，我哋今個禮拜咧會送出咧限量40張38蚊嘅 coupon， 咁所以記得insert 個 code 買嘢嘅時候係啦，因為我哋整個 code 就係俾大家用嘅insert 個 code記得 check out 前唔好趕住 check out 吓，如果咪真係俾唔翻你啊吓，係啦，咁咧記得我哋今次咧亦都揀咗呢一個 Blue Cream 俾大家嘅，因為我覺得 Blue Cream 咧喺呢一個咧入秋啦，開始入冬嘅季節咧，我喺新疆嘅時候咧講緊一般嘅日子我用2 pump 係啦，咁因為本身我已經用咗 Blue Cream 好幾年噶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去到新疆啲地方咧，我用2 pump， 但係去到有幾日咧，我知道我自己會上雪山咧，咁我嗰日咧就用3 pump， 或者真係你覺得膚質好乾嘅時候咧，我用3 pump 嘅，係啦。咁而另外咧，亦都咧今個禮拜咧，俾大家咧用一個 happy 嘅6週年嘅開心價咧，去買你哋最中意嘅除皺啊、去皺啊，呢個皮膚嘅7大皺紋啊嚇，橫紋、直紋、順紋乜紋都好，幫你哋咧去去紋嘅 Celery 係啦，知道你哋好中意，咁所以今個禮拜咧呢一個咧都係做優惠嘅。咁當然啦，如果你搶到 coupon 38蚊 coupon 買就更加優惠啦。係啦，嗱咁咧有見及此咧，今個禮拜咧，我哋咧亦都快閃3日咧，就係一啲嘅清潔面膜。因為咧喺我去旅行嘅時候啦，我深深咧咁樣覺得咧，你唔好以為咧你去嘅地方好乾燥咧，就以為覺得除咗清潔面膜唔使帶啦咁樣。
因為我啲團友咧確實係咁樣諗啊嚇。咁但係我後尾就同佢哋講話，其實你咁樣諗係錯晒㗎。咁因為咧，當個天氣個太陽咁樣射住我哋，同埋刺激到我哋隻眼咧，其實我哋嘅身體咧就已經咧會同埋嗰個嘅溫度啊，其實當個太陽直接咁樣曬落嚟都幾熱㗎，係啦。雖然係可能17度，但係辣肉嘅個陽光，好鬼 toxic 嘅，連當地人都話我哋個陽光係好毒㗎咁樣，係啦，因為空氣稀薄啊，你上到高山，咁所以你個紫外線係好勁，好容易曬黑啊、曬傷啊咁樣。咁亦都喺曬嘅同時咧，會刺激皮膚嘅油脂分泌咧係會產生啦。所以有一日我爬山嘅時候咧，我 feel 到好似啲黑頭喺個鼻嗰度咧形成緊咁樣。咁好彩嘅係咧，我帶埋呢個 Blond Mask 陪我一齊去北疆10日。咁所以基本上咧，我日日都會用，係啦。咁我啲朋友唔用嘅話，會有咩問題咧？就係因為咧，當你會出油啦，亦都皮膚嘅新陳代謝啦，你會導致角質堆積啊。咁所以點解我其他嘅團友咧，佢哋去到中段咧，個個就開始咧呢啲雲精位啊、下巴位呢啲咧就開始出晒暗瘡，因為呢啲位啊其實好容易角質堆積嘅，係啦。咁所以咧每一晚我只係敷大概10分鐘再洗咧，舒服晒。咁我後尾都借俾啲團友用，佢哋用完都覺得哇好舒服。咁所以我見咧今個禮拜咧翻到嚟之後咧，呢一個嘅消委會咧就喺度講話一啲嘅泥 mask 啦。咁今次我就呢個益街坊價啦，399，咁咧就俾你哋咧可以咧大量入貨啊嚇，因為呢個係超好用。我自己覺得每一日用咧，其實你每一日我哋皮膚都會新陳代謝，而呢一個 version 咧，連我試過嘅團友都話完全唔會整乾個皮膚，喺咁乾嘅環境底下可以清潔個皮膚，同埋其實咧佢亦都會有少少去角質嘅功效，因為裏面加咗乳酸，咁所以變咗咧用完之後咧，你哋暗瘡嗰個嘅情況啦都會幫助你改善，因為減少你角質堆積嘅問題，係啦。嗱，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咁亦都提一提你哋啦。Miracle Serum 2.0，如果上個禮拜錯過咗優惠價嘅朋友，唔使失望，因為咧我哋繼續咧都有一個 happy 嘅優惠價，而家咧都係比正價咧係平100蚊，係啦830，咁你就可以攞到呢支咧全新版嘅 Miracle Serum 翻屋企，快啲試下嚇，係完全係唔再係上一個 version 咁樣咧。你搽完佢再上粉咧，你唔會棘住嗰個粉掃嘅，係啦咁樣。咁希望你哋中意啦。講住咁多先嗱，如果你哋咧有其他嘅護膚嘅問題，不妨 WhatsApp 我97929738。咁亦都留意翻，聽日我開鋪喎。咁所以如果咧有興趣嘅朋友仔，你可以 drop by 時代廣場嘅鋪頭過嚟同我吹吹水嘅。講住咁多先，拜拜。